即使咧喺斑馬線前邊咧，所有燈號其實對於佢哋嚟講都係無視。咁其他都變化咗好多，但係我諗咧三聖宮新街應該冇變化，而且上邊咧仲係繁體字。如果講要傳統咧，真係唔好要呢個嚇，唔係話佢唔好食，真係唔係唔好食嘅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人民南路啦。咁咧今日影片都係我一個人拍攝嘅。通常以往一樣，我自己一個人拍攝嘅都係幫觀眾揾佢哋曾經住過地方啦。咁我哋第一站就先去仁濟西路啊。而家我面前咧就係人民南路啦。好多呢啲服裝批發啊嗰啲倉庫喺呢度嘅。呢度咧就真係唔係遊客區嚟嘅啦。作為遊客嘅你咧，可能以前對呢度係好有感覺㗎。咁但係而家咧，我建議大家翻到嚟就係如非必要，真係冇乜必要過嚟啦。外邊嗰條路咧有好多嗰啲搬貨嘅工人喺度打等嘅，又或者前邊咧，即使喺行人路上邊啊，亦都會有好多人拉住嗰啲電動自行車就隊上嚟嘅。大家翻到嚟唔適應嘅話，千祈唔好過嚟。如果話咧海珠區布匹市場嗰度咧係賣原材料嘅話，呢度咧就係賣成品嘅，即係已經做好咗啲衫咧，要拉過去，可能直接裝落去客戶嘅車上邊啊，又或者係快遞嘅車上邊啊，咁都係要喺嗰度直接過嚟嘅。即使咧喺斑馬線前邊咧，所有燈號其實對於佢哋嚟講都係無視㗎。大家翻到嚟係都要翻到嚟，係都要嚟呢度咧。大家一定要注意啊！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就係文化公園嗰個方向嘅，應該係杉木欄路，如果我冇記錯到嚇。至於鏡頭嘅正前方咧，就係廣州市越秀區兒童公園啦。我哋要去嘅仁濟西路咧，大概就喺前邊呢個位置行過去嘅，大概行到去海皮邊咁上下啦，大概近西堤碼頭嗰個方向嘅。好多人咧都話，自從起咗人民橋之後咧，人民路已經變得式微咗好多啊。係㗎，但係咧只限於人民中同埋人民北。人民中路、人民北路嘅時候，嗰邊咧就真係冷清得多啦。但係咧嚟翻到人民南，我諗都有以前咁熱，因為嗰個時候我仲未出世嚇，我就唔知道係點嘅。而家你睇條路，嗰啲電動自行車，嗰啲拉住貨物嘅人，大家如果真係翻到嚟呢邊旅遊啊，翻到嚟呢邊啊，真係大可不必，盡量兜路走。如果係遊客嘅話，喺前邊一路行嗰度粵海關啦，嗰度盡量留喺嗰個方向就足夠㗎啦。哇！你睇下誇張到上一集咧，我去到長壽東路嘅時候咧，都已經係好墟冚㗎啦。你睇下呢度淨係一個過燈位都已經係塞成咁啊！個個都趕住攞啲貨去運，將呢度咧圍到水泄不通啊！幾勁啊！嗰啲貨一車一車咁拉，前邊呢個路口位先至刺激啊！即係你打醒精神先過得到啊！呢條路仔又係咁窄，你睇裏邊黃色嗰個拉住貨嗰個哥哥幾難先行得到出嚟啊！因為都已經睇唔到佢啦。有人就負責送貨，有人就喺度去採購，有人仲喺度賣啲水果，有人咧仲喺自己嘅鋪頭面前打包貨物，梗係啦，有生意做喎，一切咩都唔理㗎啦。我仲記得嗱，呢度遮住咗啦嚇，喺正前方呢個位置咧，疫情嗰陣啊，咁咧因為有啲貨真係要出㗎，
嗰啲老細係點咧？將啲貨拉到對面馬路咧，條路已經冇乜人㗎啦。咁啊喺嗰度交收。咁啊呢班啊少女咧，其實佢哋都係嚟採購嘅。咁啊坐巴士啊，或者過對面新中國大廈採購咯。係咪好刺激咧？人民南路。我都有一段時間冇嚟過，但係諗唔到咧，雖然熱鬧，但係熱鬧成咁交關嘅。呢度咧已經塞車啦，110巴士就係由粵海關可以翻到去環市路嘅。但係各位觀眾，如果翻到嚟諗住坐巴士坐呢個翻去環市路，千祈唔好滯啊！真係可能瞓醒幾覺都未必啦。睇下前面幾多人喺度等車，各位。嗱，又有啊順豐哥哥啊收快遞啦嚇，又有呢啲貨啊喺個門口自己打包啦。啱先咧，我哋見到個順豐哥哥咧，佢係同城嘅，同城即係咩意思？即係寄翻廣州本地咧，啲老細可能啲貨板啊要攞去，譬如話白馬，又或者係甚至乎文化公園咯，佢自己真係唔得閒喎。咁啊叫呢個哥哥拎過去嘅。咁佢哋喺條街道度穿梭，好快嘅啫。嗱，嚟到呢度咧，我相信各位觀眾開始對呢度路面有啲認識啦嚇。外邊係一樣咁塞車嘅，喺前邊轉左嘅地方咧，就可以去得到大概同濟路嗰個方向。如果繼續往海皮邊行過去咧，就係以前嘅大同酒家同埋廣州電影院啦。而且咧前邊啊呢度啊仲有一個書店㗎，新華書店啊，兩邊都有一間，好似係少兒書店嚟嘅。至於外邊咧，一樣都係咁塞車，塞車都好嘅，起碼講明經濟好啊。而且嗱，大家見唔見到有個攝影師啊？佢仲要喺度同個 model 影沙龍啊！我影到個 model 啊，睇下呢度影唔影到啦？你睇下，唔係，佢哋影結婚相，真係浪漫啊！今日嗱熱到爆啊！早幾日我咪同大家講話有冷空氣嘅。咁通常冷空氣嚟之前咧，講咗係嚟㗎啦嚇，過2日就到㗎啦。冷空氣嚟之前咧都會熱一熱嘅。哇！今日熱到34攝氏度，好犀利啊！好啦，廢話少講啦，同大家簡單睇個附近。咁我哋正式進入幫觀眾揾屋嘅模式。至於呢度咧就係廣州電影院嘅後門啦，咁啊電影院已經冇做㗎啦，冇做好多年啦，好耐之前咧，我曾經直播都同大家講過，我非常有幸先喺佢差唔多冇做之前咧，我曾經嚟睇過一次電影嘅，就係睇 Titanic 啦，就係嚟呢度睇嘅。咁啊嗱，依家就已經變成咁啦，因為有好多批發嗰啲鋪頭，佢哋大多數都唔係本地人嚟㗎嚇，甚至乎可能唔係廣東省人嚟嘅。咁啊，又或者嚟採購客商更加唔會係本地人嚟呢度採購做乜嘢咧？咁所以咧喺附近咧又會有好多五湖四海嘅美食啊！呢個已經係最廣東風味嘅啦，就係順德煲仔飯。其他咧都係呢啲，譬如話雲吞麵鋪啊。前邊仲有幾間係潮汕大排檔嗰啲咯，又或者好似呢個咁啊潮州雜腸牛肉潮汕牛肉店都有嘅。咁我會繼續往前行嘅。其實先頭咧我已經經過嘅，只不過我諗住過嚟呢邊行下睇下咁解嘅啫。喺呢邊轉左就會到㗎啦。咁正式咧呢度咧就叫做仁濟路。咁觀眾要揾嘅就係仁濟西路。喺呢度往左轉，一直行到尾，咁就差唔多到㗎啦。
再嚟咧，呢度除咗我哋先頭經過嗰啲批發市場以外咧，仲有一個好大嘅地標嘅，就係呢個孫逸仙紀念醫院啱冇俾架巴士遮住。後邊呢度咧係急診嗰個地方啊。咁所以呢度附近咧，除咗因為有先頭我哋見到嗰啲批發市場令到交通極為堵塞以外咧，因為醫院肯定係要好多人嚟就診噶嘛，咁咧就會大塞車嘅。至於呢度點解塞車咧？其實咁啱就係因為有工程喺度吊樹定唔知做乜嘢嘢嘅啫。呢度又準備整個咩建築物咧？酒店唔知啊。再嚟前邊咧就係嗰啲好有西關風味嘅屋啦。再行多幾分鐘就到㗎啦。咁觀眾有提及過嘅，佢已經俾咗個門牌號碼我㗎啦。咁我相信應該係揾得到，同埋人際路咧係比較有趣嘅。人際路咧係有分人際西啦、人際東啊，好似同埋人際南嘅。至於我哋而家行緊嘅咧，就係人際路啦。我先頭講過咧，咪話會有一啲車停喺度裝貨嘅咧，咪就係呢啲咯。係啊，你睇咁樣裝㗎。前邊又有呢度咧，就係佢哋一個發貨點嚟嘅嚇。喂，嗰啲貨先頭個老細啲貨拉到過嚟呢度，啱先嗰啲大隻佬咧一路拉到嚟呢度，然之後裝車嘅，仲停喺呢個後邊添。哎呦，咁喺前邊往左轉應該係兒童公園嗰個位置，就係人際西路。我唔知道會唔會因為兒童公園，所以導致到呢個地址冇咗。我哋過對面馬路先。藥房夠多啦。先頭咧我咪講話人際西有人際東路，我記錯咗，係人際東街。大家睇下對面就係人際東街啦。至於喺呢度行過嚟就係人際西啦。睇下先，我哋要揾19號。首先咧，我已經揾到啦，人際西1號咁希望單數門牌號碼可以揾到咧，雙數門牌喺對面咧已經係兒童公園嗰個位置，可能冇咗嘅。如果係揾雙數號碼，好慢慢睇，呢度已經係7號，咁我估應該係行到路尾嘅，即係其實先頭我已經經過㗎啦，即係好多車來車往嗰度咧，只不過通常揾屋我都係咁嘅，幫觀眾睇下附近周邊嘅環境。再嚟呢度有個好古舊嗰啲，都唔知算唔算騎樓，應該算大宅吧。仲有海珠街，呢度已經係19號啦。咁我相信應該大概行到前邊嘉明園嗰個位置吧嚇。呢位觀眾有講過嘅，以前咧呢度係一個市場㗎，咁同埋咧佢1979年咧就已經離開咗廣州啦。變化之大都難以想像㗎啦嚇。好，完全正確，我哋又揾到啦，就而家變咗一個餐廳嚟嘅，湖南小碗菜，呢個揚州炒飯乜都有得食。咁因為附近咧好多好似我先頭所講嘅好多外地人啊嘛，咁佢哋要喺度揾食，又要喺度揾食啊，咁咧就所以就會有好多五湖四海嘅餐廳啦。睇見間屋係有，哇都好高喎！呢度睇得清楚啲啊！1、2、3、4，哇好有5層樓喎，咁都大嘅。後邊隔離就三聖宮新街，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咁其他都變化咗好多，但係我諗咧三聖宮新街應該冇變化，而且上邊咧仲係繁體字㗎。呢度呢度入去唔知有啲咩，我估應該會係倉庫嚟㗎啦。就係呢度啦，呢度咧就三聖宮新街，然之後係19號嘅側邊嗰條巷仔嚟嘅。唔知會唔會一路行入去都係19號不得而知。但我相信觀眾以前喺度住嘅時候，嗱呢度都寫住19號啦，冇錯。應該都係咁嘅樣，變化唔係好大。但係地下嗰啲地面咧就已經全部鋪過晒㗎啦。呢度已經係12號啦，咁裏邊應該唔係19號啦，冇錯啦，10號。咁正如先頭所講，好多都變咗倉庫嘅，有啲可能係租嚟俾搬貨工人住啦，同埋我見到有一個姨姨係似本地人再嚟。大家睇下呢個木樓梯，好有可能啊！以前觀眾喺度住嘅時候當時都係咁樣樣嘅。電箱改過嘅，嗰啲渠管可能改過嘅。上邊係有人住嘅，係好古舊嗰啲似西關風味屋嘅，但係又唔算話好殘好舊嗰種，應該都算得上係民國風嘅屋嚟嘅，唔係清末嗰種。清末就應該起唔到咁高。
呢間屋係睇上係最有歷史，因為仲係磚木結構，用木樓梯，甚至乎咧個窗咧都仲係木㗎噃。但係咧呢邊就係貨倉啦，好啦，我相信我呢個答案觀眾係可以滿足得到嘅。咁接落嚟仲有兩個地方去，不過兩個地方都好近嘅。崔府街同埋馬路巷，其實係兩個地方幾乎可以講係連埋一齊嘅啦。咁都係中山路啊，sorry 嚇，係人民路周邊嘅一啲街道嚟嘅啫。咁我哋而家出發喺度行過去，大概20分鐘左右啦嚇，唔使踩單車，唔使坐巴士，唔使坐地鐵嗰種嘅，出發。好啦，經過10幾20分鐘嘅步行咧，我終於翻到嚟海珠中路呢度啦。咁咧亦都好近馬路巷同埋崔府街嘅啦。咁可能我都會好似之前咁樣咧，見到有咩地方好嘢食咧，我就會食嘅，因為對面就有一間，就係呢個啦，元年新麵店，羽武街連新麵店。咁唔知人哋而家呢個鐘數仲有冇做緊啊嚇？同埋平時嘅話咧，如果係繁忙時段，佢係會擺啲凳出去路邊食嘅。我過去睇咗先，等過馬路。嗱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同上一站唔同啦。上一站我中午係冇食飯嘅，今日中午咧係食咗飯，所以今日應該不必食太多啦吧？呢間咧我一直都想試嘅，咁啊，不如趁今日試試佢，叫份大嘅都好啊。好啦，我嘅嘢食就到咗啦，極有人情味嘅一間鋪頭啊！阿叔啊，非常好傾，而且係講粵語的。咁啊，我要咗一個牛腩汁拉麵。咁啊，其實我係最想食拉麵嘅啫，齋都得嘅，齋最細6蚊半嘅咋。咁我要咗份大嘅。咁然之後腩汁係啊，腩汁有啲味啊嘛。哇，個麵好特別。嗱，佢又唔係竹升麵，佢又唔係嗰種幼嘅蛋麵，呢係粗嘅蛋麵嚟嘅。啊，喺廣州咧好難揾得到嘅。有人中意食竹升麵，有人中意食幼蛋麵，我係中意食幼蛋麵嘅。呢種咧，佢咬起身咧都有咬口嘅。咁同埋咧嗰啲汁啊掛咗喺上邊啊，特別爽口。佢啲腩汁都好好味嘅。如果唔係因為拍攝，通常我拍攝咧都會叫2樣嘢食嘅，乜淨係講一樣好渣咁啊！牛腩拉麵一定好好食，你睇下，又有少少嗰啲油喺上邊嘅，但係又不多，唔會話好似食蘭州拉麵嗰啲咁咧鋪滿油嘅。呢個事情咧又有個小插曲嘅，咁啊最初其實我係要蠔油撈麵嘅，咁啊因為自家製作㗎，佢完全係憑記憶嘅啫，老細。咁然之後咧就上錯咗，俾咗我後邊嗰個靚仔，個後邊嘅靚仔掛住講電話，佢都唔知自己食咗啲咩落肚啦。咁咧，老細攞到呢碗嚟嘅時候，佢已經發現咧好似錯咗喎。咁但係我發現，又幾好啊！咁佢諗住倒咗佢，整個碗我解唔好啦，有乜理由啫？其實最主要我係想食個麵嘅啫。至於究竟係蠔油啊、腩汁嘅問題唔係好大嘅。再嚟就係人情味啊！點解我咁講咧？如果你係嗰啲連鎖式餐廳掃台面嗰個二維碼，咁就唔會上錯嘅，冇人情味咯。呢啲咧就係人情味啦。你好好溝通啊嘛，同個老細，點解要倒咗佢啫？唔好咁樣浪費啲嘢食，係嘛？接落嚟試下個雲吞嗰隻，嗱佢係呢種嘅，
硬皮，但係咧就大粒嘅，似一隻餃子更多。喺我印象中做雲吞餃子啲鋪頭咧喺廣州又唔開連鎖喎。可能我後生啦，真係執兩間嘅，應該仲有其他嘅，唔係講大餐廳嗰啲，喂小食店嗰啲喎。一個就係我哋成日去西朗市場見到嘅羊城，不過咧已經而家唔喺度做㗎啦，就係先頭我哋經過近人濟路嗰邊嘅咧，細個阿媽成日帶佢食嘅咧，文化公園嗰個後門咧。咁第二個咧就係乳母街呢個，因為咧我讀小學嘅時候咧係經常會經過佢哋門口嘅。如果講要傳統咧，真係唔好要呢個啊！唔係話佢唔好食，真係唔係唔好食嘅。但係咧，始終有啲咁嘅蝦子擺喺裏邊咧，我覺得仲未夠傳統。廣州人係好創新㗎，包括食麵啦。老實講，呢啲並非西關傳統嘅麵嚟嘅，可能會因為80年代啊，市面上有需求咧，咁啊做翻啲拉麵嘅嘢。跟住試下啲湯啊，佢裏邊都有蝦嘅。嗰個雲吞裏邊，但係唔算話好大粒嗰種。係啊，仲有老細話咧，因為呢個同埋撈麵咧係有差價，呢個係平過嗰個蠔油撈麵，所以好多兩粒雲吞俾我。嗱，呢啲咪人情嚟啦。跟住咧落少醋。咁我諗咧，如果朝頭早嚟咧會更熱鬧喎，同埋而家即使係啱啱過咗5點15分啦，餐廳都幾多人嘅喎。雲吞係好食嘅，但係即係可能我揀得太過不傳統了，咁啊冇咗傳統嗰啲味咧。呢個咧就真係好嘅。下次有機會各位觀眾翻到嚟咧，你又可以試下，未必試雲吞嘅，你試下個牛腩麵啦，應該幾好嘅。同其他地方咧與眾不同嘅，唔會千篇一律。嗱，我慢慢食。食完之後咧，再帶大家去吹虎街。好啦，我係食飽飽啦，大家睇上嗰一點嘅，俾大家一個建議，以後翻到嚟呢啲傳統嘅老麵店咧，千祈就唔好要大份啊！嗰個份量大到咁凄涼嘅，點食得晒得㗎？係咪先？最尾，食咗幾耐啊嚇！細份先至過癮嘅，細份先試多幾款味道啊嘛。咁同埋唔好要蝦子啊，應該係要一啲比較傳統啲嘅雲吞嘅。好啦，廢話少講，接落嚟進入幫觀眾揾屋模式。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海珠中路啦，咁一直往前行，如果唔往右轉嘅話咧，就可以翻到去西門口附近嘅，即是中山六路附近嘅。呢度咧就真係唔算西關，呢度正式嘅越秀老城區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就係好近荔灣區嘅。即係如果有少少唔熟路咧，兜下又會兜翻去荔灣區嗰種嘅。咁呢度附近咧冇乜好大嘅地標㗎嚇。我哋先頭經過向南就可以去得到一德路咯。咁就大體上就係咁嘅啫。但係咧有一個大地標咧就係等陣我哋可能會去到嘅懷聖古寺啦。不過都同大家行過好多次，所以又不必講啊！大家睇下呢度寫住西門口站，即是中山六路嗰個方向。嗱，老城區係唔同啊！啲小朋友仲係識講粵語，其實咁嘅。而家啲幼兒園咧都好重視㗎啦，尤其係細班嘅時候啊，咁佢大概會了解過家庭背景之後咧，又或者知道大概情況咧，咁佢哋都係會建議用翻粵語。咁但係如果上到幼兒小學咧，咁就冇辦法，因為肯定又要普通話教學，即使係小學都好咧，都會有好多粵語嘅活動可以舉辦得到嘅。咁喺呢度附近咧有好多比較出名嘅路，譬如朝天路啦、紫航路啦、米士路啦。咁喺前邊行過少少咧，就已經係懷聖古寺㗎啦。咁我咧就會喺前少少嗰個路口，即係有架銀色嘅車嗰度咧，行入去馬路巷嘅。咁觀眾就講過，淨係睇馬路巷啊，佢冇講門牌號碼，所以咧我就會帶住大家行勻成條馬路巷嘅。又考下大家知唔知點解叫馬路巷咧？係啊，真係同馬路有關係。究竟呢個名從幾時開始得嚟咧？我查過資料嘅。咁佢係當時咧，因為好多阿拉伯商人咧嚟呢邊經商嘅。阿拉伯商人咧，佢係
將東西方嘅商品啊喺度做貿易嘅一班人嚟嘅當時。咁馬魯咧就係當時賣一啲嚟自非洲嘅馬魯，咁啊所以得名就馬魯巷。當時喺呢度成行成市嘅。所以呢度亦都會有懷聖古寺，就係咁解啦。因為咧阿拉伯商人嚟到呢邊，佢哋係需要進行佢哋嘅宗教信仰嘅儀式啊嘛。咁再嚟咧，前面仙倫巷都係啊，前邊仙倫巷啊，其實咧亦都係一個嚟自阿拉伯語嘅，大概意思就係隔離街嗰條巷仔咁解啦。乜嘢係隔離街咧？主要隔離街咪就係懷聖古寺嘅隔離嗰條街嘅巷仔咯。至於我面前呢度就係馬魯巷啦，咁我會一直行到盡頭嘅。咁啊，同埋呢條路啊唔係好長嘅啫，即係你話同以前好繁盛嘅時候有好多阿拉伯商人比，咁梗係冇乜可能㗎啦，都唔係嗰個情景㗎啦。該變嘅都應該都冇乜得剩咯，全部都係好似面前呢啲咁樣嘅越秀區嘅房屋啦嚇。嗱，前邊馬魯五巷，咁啊有啲咧就有9層嘅，有啲咧就只有5層嘅啫。5層講明乜嘢咧？大概可能係80年代之前落成嘅，所以呢度咧亦都係越秀一條比較老嘅街道啊。咁當然朝天路係好有歷史嘅一條路嚟嘅，甚至乎咧連朝天路呢個名咧都係因為佢哋阿拉伯商人啊，或者佢哋回教徒啊、伊斯蘭教啊，要佢哋朝住佢哋神聖嘅方向係朝拜，所以叫朝天門。以前就叫朝天門，依家就叫朝天路啦。咁呢度咧有啲屋啊已經有起咗加裝電梯嘅喎。咁越秀區就係做得比較多嘅，只不過近期即係講少咗嘅。荔灣區都多㗎，咁方便啲老人家上落。講明乜嘢嘢咧？講明呢度夠老住嘅人，亦都係年紀比較大嘅。咁再嚟咧，上次我都經過呢度嘅，見到咧有班阿姨喺度打麻雀，好開心嗰啲日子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喺呢個方向咧就可以行翻出去翠富街。我哋喺附近兜下先啦嚇。呢度繼續往前行出去，咁啊右邊咧就係貿易職中啦。咁啊而家呢個時間應該都放晒學㗎啦。又係附近一間比較大嘅學校。當時我哋應該大我哋幾年嗰啲哥哥姐姐咧，當時咧因為佢哋有一批人咧係不是太熱衷考高中，甚至乎覺得入到一間好嘅職中咧，先至係對以後嘅人生係一個好大幫助嘅。確實因為點解咧？當時好似呢啲職中咧係包分配，你考完高中仲要讀完。點知點得㗎？係咪先？考得到就好嘢，考唔到咁點辦？但係職中包分配，而且入去嗰啲咧，全部都係比較大嘅國企，甚至乎可能而家啲廣百集團啊嗰啲都唔出奇。如果佢有嘅能力繼續做落去，又進修咧，可能已經比較高層㗎啦。咁所以當時我哋嗰一輩嗰啲哥哥姐姐啊，但係我哋真係2-3年㗎咋，係好熱衷考到呢啲貿易職中啊，呢啲比較好嘅職中㗎。包括嚟到我哋呢一輩都係有2間職中咧，都係好出名嘅。第一個咧就係電子職中同埋美術職中啦。美術職中即係畫畫㗎啦，好多廣告公司咧揾人咧都要去嗰度考，又或者可以直接升到去美術美院嗰度讀書㗎。咁同埋電子職中係電梯廠直接招人啦，去電子職中。咁當然時至今日就梗係大家如果讀得書叻啲，都係去考高中啦嚇。嗱咁行到嚟呢度咧，就馬魯巷就已經行完㗎啦。不過我哋喺呢度穿翻過去，喺前邊出翻去過去翠富街。係啊，爭啲數漏一間添，嚟到門口先記得。喺華僑新村上邊咧，仲有一間應該叫做財校，都係職中嚟嘅。知唔知佢做咩啊？銀行嘅人全部都係喺嗰度揾人㗎，係啊！哇，入到銀行喎，嗰個年代喎，好巴閉啊！好啦，廢話少講啦，咁我哋喺前邊嗰度轉左，出翻去翠富街。咁啊，翠富街呢位觀眾咧就有講到話揾乜嘢門牌號碼嘅。咁啊，我哋一路行一路講啦。翠富街32號啊，喺呢度穿出去咯。
咁啊，據我所知，其實一直行會近啲嘅，但係同大家兜下附近啦嚇。前邊咧就係馬路巷啦嚇，咁一步之遙過到嚟咧就已經係崔富街㗎啦。咁觀眾講揾嘅地方咧，應該係我面前呢一度19號嘅。哦，唔好意思，搞錯係32號先啱，我行翻轉頭啦，喺後邊。睇下先，嗱呢度係25號，咁32號我估應該喺右手邊呢度嘅，呢度係雲台里幼兒園。咁啊，似間小學咁咯喎嚇，咁啊崔富街32號會唔會喺呢個位置咧？因為我而家企緊嘅鏡頭後邊呢度咧，已經29號嘅。唔係喎，呢度係26號喎，不過冇問題，應該都差唔多揾得到㗎啦。26號行多幾個門牌，可能係前邊有個叔叔企住嗰個位置咧，又或者係呢棟都唔出奇㗎嚇。等我睇下先。咧越秀區啲門牌啊，比荔灣區咧就會容易揾啲嘅。呢度係光塔街家政服務中心喎，嗬？睇下係咪呢度先？我已經見到有門牌啦。呢度係冇錯，32號。好啦，我換個清晰啲嘅角度睇下嚇。幾大喎間屋？好似我先頭所講，唔係嗰種9層樓啊，我估。應該會唔會都係80年代之前落成嘅？因為80年代落成嘅屋咧，嗰啲陽台冇咁闊㗎，有但不闊咯。同埋嗱，大家睇下嗰度啊，有好多咧都係兩戶共用一個陽台嘅，咁所以咧佢中間就要攔住佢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樣。再嚟啦，有上邊咧有不少係有加裝防盜網嘅，下邊咧就見到有冷氣，唯獨中間嗰層係冇防盜網嘅喎。咁都有人住嘅，仲有個亞洲汽水商添啊嚇，都闊嘅，但係當然我唔知道觀眾究竟係住邊間，因為佢好多門牌嘅，G1、G2、G3都有㗎。呢度咧就有一條巷仔可以過翻去，應該係中山六路嗰個方向啦，我估唔知行埋嗰翻出去。但係隔離呢度咧就係我之後所提及嘅貿易職中，相信呢位觀眾以前喺度住嘅時候，應該貿易職中已經落成咗㗎啦。咁都幾熱鬧㗎嚇。同埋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好接近6點鐘㗎啦。咁啊啲陽光射落嚟咧，呢個方向會唔會向西？都我哋廣州人咧，有時候啊以前啊有條件咧揀得到屋咧，都唔會揀向西，尤其傍晚向西，通常就會叫西斜，後邊加個熱字，但係個熱字咧會讀成一個義咁解嘅。咁啊西斜嘅熱就係好熱，因為傍晚都係熱㗎嘛，朝頭早熱就唔怕。咁嗱，再換個角度睇下，唯獨就係嗰層啊冇防盜網㗎喎，同埋係冇加裝電梯嘅。通常呢啲唔夠9層嘅樓咧，加裝電梯作用就不是太大嘅。等我行埋裏邊呢度睇下，仲有冇門牌啊？因為觀眾冇講佢住邊伙啊，咁啊，所以都帶大家周圍兜下啦。呢度都仲係32號之一喎，會唔會以前喺呢度上樓咧？唔出奇嘅，因為啱先我門口嗰度見到咧都上唔到樓啊。究竟行到盡頭會有啲咩咧？行埋佢啦，不如。
哦，原來冇乜特別嘅，就係啱先經過嗰條路嚟嘅啫嚇。咁好多個樓梯上嘅係嘛？呢度又有一個，呢度係 C3，一樓都有住戶嘅。應該嚟講係入住率係好高嘅，每一層樓都有住戶。嗱，睇下啲樓梯係咪？所以咧，好多人咧要整部電動自行車就咁解啦，出行方便啊嘛。呢啲樓梯咧，到夏天又唔會太熱嘅。加之附近樹木又多，你睇下啲樹幾茂盛，係咪？好啦，今集影片吟沉沉，又拍咗一集啦。咁通常都係咁噶啦。我自己一個人留喺廣州嘅話咧，都係會幫觀眾揾佢哋曾經住過地方嘅。因為每一次出行之後咧，太太都要翻去將以前嗰啲影片剪輯好啊，各種咁啊，所以先至有影片俾大家睇啊嘛。大家記住關注埋我太太嘅頻道咧。咁但係佢咧就會懶啲嘅，會淨係播翻舊嗰啲影片咯。因為其實即係一個字咧就係懶啦。咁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。如果可以嘅話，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睇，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啊！如果有你想去我幫你拍攝嘅地方嘅話，留言俾我，我盡快滿足你嘅要求。下集見啦，拜拜！下集繼續係留喺廣州幫觀眾揾屋，因為我嘅計劃係後日我哋係出發去外遊噶啦，都喺大灣區嘅。到時見，拜拜。